啲啊，大家見過啦，突擊高達 truck 啦，清水西啦，GATX 105啦，呢個咧就基拉大王駕駛㗎啦。咁以後係咩咧？就之前開過㗎啦。咁咧為咗而家表演咧都要開多次。咁其實裏邊嘅片咧就已經係一個傳說嚟㗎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揸機嗰個咧唔好令嚟令去啊！咁點解今日我又要講多次咧？因為今日終於嚟咗個背包咯喎，日本買翻嚟㗎 TNT 背包空戰背包貨清水西嘅。咁嗱前邊同後邊咧都唔知有咩分別啦。話 metal build 咧，但係好鬼死輕嘅。咁而家為大家開啦，為大家裏邊咧，哇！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有8個片啦，都有本咁嘅說明書嘅噃。開說明書嚟睇睇咯喎。說明書咧就1頁啦，第2頁啦，第3、4頁啦，就係咁嘅。咁點解咧？呢度會從中出現第二隻高達咧？因為呢個背包咧可以俾2部機用嘅，一隻係紅色迷惘啦，咁啦，我開俾大家睇下好清水洗嘅空戰背包啦。呢兩把咧就應該就放呢兩把激光劍啦，擺翻落原位度啦。咁你話我 metal build 含量咧，又唔覺得好 metal build 啦。睇下有冇 set 啦，即係 QC 問題啦，就好完美啦，就可以咁樣向前向後拗嘅。好似就冇乜難啦。睇一睇說明書啊。究竟點安裝嘅咧？咁畫面上就呢兩個咧，就 cut 落喺後邊度嘅，就直接懟啦。你落台先啦，落台先啦你。多咗一塊咁嘅嘢。咁就裝咗落去㗎啦。呢個擺低啦，唔好撞到自己咯喎。
就識字啦，佢冇教我點裝，咁我又要靠我自己咯喎，研究咯喎。咁咧就係咁嘅，咁就係咁樣啦，係啦，合埋落去。連接成功，噔，簽。